大家好，今晚又有我 Hailey 喺度啊！大家今晚又唔知睇唔睇得透，我係撐邊一隊呢？嗱，講翻咧數據上面咧，其實就顯示咗話瑞典咧平均嘅高度咧成隊係有成185cm 噶，相反咧英格蘭咧就係181cm。不過生得高又點咧？都唔代表啲咩噶嘛，因為佢哋爭高空波嘅成功率咧係非常之高噶。英格蘭有成64%，相反瑞典咧只係得48%，所以生得高咧都未必一定有用嘅。嗱，不過我知道咧今場波大家都唔想睇到和波噶啦，事關一係咧就希望見到啦伊巴同埋碧咸可以拖住手一齊去睇加斯，又或者咯一齊去睇翻場波食 fish and chips， 大家都係好想見到嘅畫面嚟嘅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睇下波神擂台今日各位星級睇波團團員點揀啦。好啦，睇翻咧而家強尼揀嘅呢一個選擇咧，佢就係後備嚟嘅喎。咁啊相反咧就係頭先啦，哈利麥佳亞咧入球咧就冇人揀到，可能暫時嚟講即係不信任所有星級睇波團團員嘅選擇，可能就係最穩陣啦。